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乾炒牛河，點樣喺屋企整？唔使落好多油，但有鑊氣。最緊要牛肉唔會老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咧我會整嘅咧就係乾炒牛河。咁你可能會話：喂，乾炒牛河我出面食好油嘅喎。如果屋企食咧，睇我頻道咧，咁你知當然係較為健康啲。但係你問可唔可以完全冇油咧？咁啊冇可能嘅，因為河粉本身咧就好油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喺屋企煮咧，我會教你點樣落少啲油，但係又煮到可以有出面咁有鑊氣，又咁好食。嗱，但係我要先講咧，就係你無論如何幾少油，你都係會落到油嘅。尤其是個牛肉嗰陣時咧，係會落多少少油去煮，但係之後一定會瓊。嗱，我保證係向健康啲個方向去煮啲味餸嘅。咁但係你話完全冇油咧，係做唔到嘅。但係點都要有少少油啦。但係一定唔會話煮完出嚟之後，哇！你拎出嚟個碟上面全部都係油，我保證唔會。點解你話出面用咁多油咧？嗱，因為出面咧佢唔想嘥太多時間，因為如果用呢啲方法，你又要去用啲技巧去整，跟住等嗰個河粉唔可以黐鑊嚇，因為你少油就梗係會有呢個問題，可能會黐鑊，易結鑊一樣會黐嘅。如果你做得唔好，咁但係如果你出面嘅話，梗係落多啲油，就咁就炒，咁啊唔使又驚佢黐鑊，又唔使嘥時間嚇，咁炒幾炒就可以俾你食啦。步驟係多少少，但係絕對值得。嗱，喺我話俾你聽點樣整之前，嘥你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呢個頻道仲未訂閱嘅話咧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而家即刻嚟睇下究竟點樣煮呢個餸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好抱歉咧，我呢個咧切完我先知自己未開機。嗱，其實咧好簡單嘅，你切薄片，跟住咧浸落去個室溫水，千祈咧就唔好係凍水，最好咧就凍滾水，即係煮過嘅水。嗱，跟住咧牛肉咧，你會見到咧沒有橫紋啦，跟住咧你起身嗰陣時，即係你成塊嗰陣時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啲直條紋，唔好順住啲紋切，要逆紋切，咁啲牛肉先好嘅。嗱，點解用牛腩扒咧？因為佢咧就會腍啲。開頭煮咧，你用炒牛肉咧，有啲人咧就可能過火嘅，咁你所以我建議用呢隻咧就冇走雞。嗱，浸咗之後咧，你見到佢咧啲血水出嚟啦。嗱，跟住咧你浸佢大概10分鐘咧，你就可以拎佢出嚟。嗱，顏色都變埋，啲血水都出咗。嗱，之後咧你要準備2個兜，一個咧擺喺廚房紙，或者你攞個撈跟住擎水嘅。呢個咧就係壓，將佢牛肉上面啲水咧壓出嚟。唔係要佢而家食水，係要一陣間醃嘢嗰陣先。所以而家你要將啲多餘嘅水壓翻出嚟先。嗱，壓仲未夠嘅，仲要攞廚房紙嚟吸乾佢。嗱，咁通常咧2張廚房紙唔夠嘅。印完一次之後咧，換多一次嘅廚房紙，咁咧佢先吸乾水。嗱，好處就係咧，你浸呢個濕溫水嗰陣時咧，佢入面嗰啲筋啊，其他嘢咧經絡已經係脹大咗，跟住你印走晒啲水咧，咁一陣你醃嗰陣時咧就入味。咁同埋到時咧，你先再啤翻水入去咧，咁牛肉咧就唔會咁容易煮得落。嗱，其實喺屋企煮咧，最緊要咧，你牛肉咧要食水，佢食得夠飽水咧，其實咧就冇咁容易煮老㗎嚇。所以好多人話喺屋企驚煮牛肉，因為好容易老。其實只要你識整咧，你都可以係大廚，好簡單嘅，唔係話咩有咩特別技能啊，識煮好多次啊，睇火唔係，係只要你知道每種特性咧就得㗎啦。喺佢印緊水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切啲葱啦，同埋洋葱咧要半個，咁同埋咧芽菜可以洗定啲，係一煮就得啦，唔使太多，因為乾炒牛河，所以咧你啲嘢咧唔可以太濕㗎。芽菜係比較濕㗎，即係佢煮得耐佢出水，所以咧就唔好太多嚇。同埋你唔會話落其他嘢菇啊嗰啲咧，盡量都好少會見到，因為如果你整乾炒或者要乾身咧，就盡量唔好用太多濕嘅蔬菜喺入面嚇。咁洋葱切半個，跟住搣咗個面啦，跟住切絲啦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咧
要去打咗個汁先嗱，因為咧一般咧我自己整咧就唔嘅，但係咧如果你第一次整或者係頭幾次整咧，你如果慢慢咧，譬如你落完一個再一個咧，咁你可能會有啲河粉食色比較深，有啲河粉食色比較淺，咁出嚟咧就唔均勻嘅。咁我咧就會建議咧，首先咧就將嗰個落河粉嗰個汁咧就先整咗㗎啦，豉油啦、實老抽啦同埋蠔油。嗱，你會見我呢度嘅份量得一半啊。嗱，因為另外一半咧，我會建議咧，你煮完之後咧，臨尾先落嘅。嗱，一來你已經知道佢會唔會太鹹啦，夠唔夠味啦。因為牛肉又醃咗，你個河粉咧已經預先醃咗咁多嘢咧，咁咪會可能鹹得滯，你控制唔到㗎。咁但係所以咧，我會建議咧，全部一湯匙先嘅，落去個河粉上咗啲色啦，你覺得顏色唔夠或者唔夠鹹嘅，唔夠鮮嘅，咁你到時先再夾補後面。仲要係臨尾，咁所有材料都落晒去之後啦，咁你一補咧，咁所有都有味啦。跟住啲上色咧，又全部都色出嚟好靚啦。但係你開頭呢個一定要攪咗先，咁你之後咧，你落去第一下咧，就全部都均勻，咁個河粉出嚟先靚。嗱，牛肉咧吸乾水咧，嗱就開始醃啦。咁咧就煮之前10分鐘醃就得噶啦。咁咧。嗱，首先咧就落蠔油啊、豉油啊、少少老抽嗱，因為唔使咁上色噶。咁少少米酒、紹興酒啊，隨你。如果米酒咧就再少啲，紹興酒咧大概1/4茶匙就夠啦。跟住咧就要落嗱，冇辦法，牛肉咧唔落少少梳打粉咧就唔得嘅。咁但係咧屋企食啦，所以咧我就會建議落1/4茶匙，真係少少。就夠啦，即係幫補下，但係唔使太多，因為你最緊要就佢食水食得飽嚇。嗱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要落生粉啦。咁啊，準備一碗凍滾水啦嚇，因為你一路喺度醃佢攪嗰陣時咧，就開始要加少少水落去嚇，大概2湯匙落去啦。咁啊，等佢食。如果你覺得佢太乾咧，你可以再加多少少㗎嚇，唔係話2湯匙之後唔加得，唔係嘅嚇。咁你一陣睇到咧，我用手搓，盡量用手搓。如果女士們驚咧，就最好咧戴手套啦。嗱，跟住咧，你一路搓咧，你見啲水一路索晒落啲牛肉度，咁你就知道咧佢食咗水啦。咁如果你見佢乾嘅，好似我話齋啦，你咪落3湯匙都唔緊要嗱，少少胡椒粉嚇，咁啊。如果你唔係咁中意咧，胡椒粉呢度咧可有可無嘅。嗱，之後咧你醃好啦，擺佢1-2分鐘之後咧，或者你臨煮之前咧，你先去落油。落油嘅原理咧就係封住佢嗰啲肉汁啊，同嗰啲醃料封咗喺肉度，咁佢就冇咁容易散。嗱，但係咧你落油之後咧，記住用筷子去撩。因為咧，你想佢每一個都入味，同埋到時你隻手就唔好再落去，咪啲油啊食咗落你隻手，唔係食咗落啲牛肉。所以到時用筷子咧去打散佢，就將佢全部都有啲油染到就得啦。睇下嗱，啲水咧即刻食晒㗎嚇，食晒落啲牛肉度。咁樣嘅牛肉，如果你只要唔係話擺喺度唔理佢咧，你炒到7成熟咗咁咧，佢唔會老㗎。你話7-8成點樣計？你見到仲有啲血水咯，紅色咯，咁咪搞掂咯。嗱，你跟住咧落咗油之後咧，就用筷子撩，就唔好用落手啦。如果唔係啲油咧就食落你隻手，就唔係食落啲牛肉度啊。嗱，整完呢個咧，最後一樣嘢咧，其實係最麻煩嘅，但係咧，我嗰陣時學煮咧，喺做廚房嗰陣時咧，個老師傅咧，我哋就冇賣呢樣嘢，純粹係即係我哋食唔知食咩，佢就整呢樣就教我。佢話佢嗰陣時學徒咧，就要全部都要做，冇做呢個步驟，俾個柱咧就俾人打都有份嘅。嗱，就係點咧？拆散個河粉，要拆到佢一條條分明。咁樣咧，你擺落去鑊嗰度炒嗰陣時咧，先會條條都上色。嗱，好麻煩，其實唔係2分鐘嘅啫。咁大包河粉2分鐘，點樣？嗱，好似打麻雀，搓輕輕力啊，大力會搓斷嘅，輕輕力
跟住咧就拎起佢，咁佢開始散，因為每一條河粉你都見到好油㗎嚇。咁呢度真係盡量就唔好戴手套啦嚇，因為戴手套就比較麻煩嘅嚇。嗱，咁你喺度猜，跟住搓，好似打麻咁搓下搓下啦，佢就散㗎。咁如果你見到仲有啲黐埋嘅，你就咪分開佢咯，好快嘅，大概2分鐘你就將佢分開晒，最後一條都分埋啦。咁咧你就會，佢唔會黐翻埋，因為全部都有油啊。嗱，呢度咧大概要3湯匙油。喂，你頭先又話你煮嘅唔會多油啦，呢個係煮牛肉嗱，因為你要大火用半煎炸嘅形式咧，咁佢先會唔會咁容易老嘅。你放心，呢個牛肉食飽咗水啦，冇咁容易食到啲油，同埋你一陣咧係要用有個撈咧，你隔咗啲油啊，同埋佢嗰個牛肉嗰啲肉汁啊，因為如果唔係你將一陣就咁成個嘢倒翻落去咧，咁啊太多肉汁咧就變咗濕炒河，就唔係乾炒牛河。你隻個牛肉要乾身，跟住咧要佢嗰個其他嘢咧要盡量係乾身，所以咧就牛肉嗰度咧一陣要隔走嗰度佢多餘嘅油嗰啲。嗱，你反一反咧，佢差唔多咧。嗱，你擺落去嗰陣時啦，又係照舊啦，唔好喐佢嗱20-30秒先，之後先去整散佢。咁啲牛肉咧就有機會俾佢夠熱啊，鎖住啲汁嗱。跟住隔緊嘅時候咧，你抹一抹個鑊就得啦，唔使洗噶啦嚇。應該就好乾淨噶。跟住咧，而家嗱就係咁多油，成個炒河就係咁多油，因為河粉本身有油，咁佢唯一嘅技巧就係你不斷喐佢，你只要不斷喐佢咧，佢就冇機會黐底噶啦嚇。咁你不斷用筷子喺度撩佢，咁記住咧就唔好要揾個鏟，因為你鏟咧就整斷佢，揾筷子撩咧就冇咁容易斷㗎。跟住而家咧就可以炒啲洋葱啊，個葱白啊嗰個部分先嘅。咁啊綠色嗰次嘅葱咧就臨尾先上落去。嗱，落完炒一炒，跟住就落得河粉一散㗎，即係全部係一條條分開，好鮮明嘅。所以一陣落汁嗰陣時咧，佢每一條都染到色，就唔會話啊你好似出面有陣時食嗰啲咧冇。嗱，出面點解咧？因為佢唔使咁樣喺度撩咁麻煩，佢落多啲油咧，佢就一定唔黐鑊。咁但係變咗就好油。但係如果你要少油咧，就不斷咁喐佢，跟住盡咧。如果你唔拋鑊，即係唔拋鑊嘅話咧，咁你又有個鉗咧，就攞個鉗夾起佢。點樣為之可以落汁咧？啲河粉咧有啲咧炒到少少咧即係焦焦地硬身嘅邊啊！你見到佢咧開始有少少硬身，嗱有少少，咁咧你就可以落，唔係全部用硬身少少，咁你先有個香味啊嘛。嗱，跟住呢個汁一落去，你一攪，跟住反兩反咧，基本上每一條都食晒嗰啲汁噶啦。嗱，而家未夠味嘅應該嗱，不過睇你啦。我嚟講咧都仲差少少嘅，即係要健康都仲差少少啦。咁我臨尾先會隔嗱，而家唔使理佢嗱，你上晒色啦，你一路搖佢，基本上每一條都上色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落芽菜啦。嗱，落咗芽菜之後咧，炒好快就得啦，唔使1分鐘之內啦，因為嗰啲河粉熱力啊，嗰啲會整腍嗰個芽菜嘅。咁你落一落咧，炒一炒勻佢之後咧，就可以落牛肉噶啦。嗱，呢一陣咪睇到我揾撈隔起咗之後啲油啊，其他嗰啲咧隔起咗，咁咧嗰個就冇咁油噶啦。你睇嗱，隔起晒，全部揾個撈隔起佢，跟住咧而家咧就兜一兜佢之後咧咁啊就將啲牛肉都煮熟埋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落個葱，落完個葱之後咧，順便就試味。若果你話覺得唔夠味咧，就加豉油、蠔油同埋老抽呢3樣嘢，加埋最後個1湯匙，咁啊睇下你要幾鹹啦。我就會落生抽咧，就有1湯匙啦。老抽有陣時會少啲，因為夠色噶啦。咁蠔油都係啦，大概1湯匙啦，落去，咁啊啱啱好夠味，唔會話太鹹嘅，放心。我呢個份量煮呢個4人份咧，係唔會太鹹嘅，啱啱好嘅。當然你想再淡啲可以少啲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而家撩佢就已經啱啱好咧，每條河粉都上晒色，夠入味。嗱，
跟住咧上鑊之後先落麻油。嗱，咁嘅好處咧就係你會咧淨係得麻油嘅香味，而冇佢嗰個苦味嘅。如果你掉落去炒咧，就會可能有苦味。嗱，其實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